兩隻一齊亂側跟，係側跟撇佢，係側跟嚟，側跟兩唔係側跟，係啦咁樣。即係咁樣，咁樣就揮佢武功啊！可以。即係淨係兩隻手指得㗎啦。可以啊。即係邊個多啲跟白白聲嘅？跟住你最憎嗰個就拍嗰個。要整㗎嘛？整直隻蝦先，如果唔係陣間就拍攣曬㗎啦，一定會。即係你自己一定要整爭直佢先咯，要。拍咩啊？嚇拍啊！即係呢個手指一路拍一路拉。中間。個人手指擺喺中間。隻手指喺中間，一隻喺中間。係啦。即係控制住佢係嘛？呢隻手拉，嗰隻手向前拍，嗰隻手拉向前拍。但係你知係啦。教佢點解點解要順手嘅？得啦，係唔得？唔使咁快。推咁樣推出去。推後出。好。哇，好 OK 㗎啦。咗啦嗰段。要刮個砧板，要文翻斷晒啲蝦㗎。唔緊要，得。算好啦，拍第一次。拍第一次。跟住片咗擺喺度先。佢話識補救。哦，一陣整翻又可以。可以。下一步係放蝦。